今日我哋咧有個特別嘅挑戰，就係咧想睇下我哋到底係用泰銖1000匹喺泰國一日生唔生存到咧？呢個咁重要嘅任務，我哋就會交俾 Harold 去計劃一下，我哋到底喺一日入邊1000匹夠唔夠我哋一家3口嘅使費？你會唔會接受呢個 challenge？ 會，接受。我哋會有咩使費啊？一日入邊 shopping，仲有咧 dinner 同埋 lunch 啦。咁你有冇諗住帶我哋去邊一度玩啊？今日咁等大家同我哋一齊期待一下 Harold 將會帶我哋去邊度玩啊 Let's go！我哋嚟到你想到嘅 Fashion Island， 你諗住帶我哋去邊度食嘢啊？Food court 食啲咩啊？上去睇下好嘛？好啊，好啊，好 ，Let's go！我哋而家嚟咗呢度食 food court 啦。如果我哋攞咗張卡嚟攞嘢食之後，就揾個位坐低，之後就去來睇嘢食。你諗住用幾多錢去擺喺張卡入邊先300咁樣。ขอบคุณครับFood Island， 耶！我哋你平時最中意食係咩啊 ？Harold 麵，拉麵啊，炒麵定湯麵？你睇下你先。湯麵係話爹就可以食飯，我再食嗰個，然後第三個69，好。Number 3，2係咩啊？房。呢個就會跌落呢度嘅。食個暗力，辣到佢出晒汗啊！又係咪？我想辣到佢出晒汗啊！我想睇佢流汗。係。69好平嘅喎，已經。我哋仔有幾咁精打細算。佢而家幫你計緊啦，又驚你辣得滯，又驚你唔飽肚，又覺得你中意食飯。哼，乜嘢都咁隨便，點會有人俾面啊？一陣間要食埋我哋啲麵。係啊，咁肥，我哋真嘢攞出嚟講落去。เอาอันนี้一個
個69加69，再加50咯。即係3個人食一共 lunch 呢一餐，我哋用咗188克。呢個係勝利金邊粉，有呢啲係咩肉啊？你知唔知？牛肉牛肉啱呀，跟住呢粒咧魚蛋，好食，我中意食魚蛋定魚蛋。肉丸啊？試下先。魚蛋嚟㗎，蛋咩？唔係啊，多謝晒喎。豬肉丸嚟㗎，唔重味呢個正。咁跟住爹哋嗰個咧，Our Sprite milk。ขอบคุณครับ thank you， ขอบคุณค่ะ。耶！好順利咁樣完成咗我哋第一餐午餐。你未食？你未你爹哋，飽咩？你等我一頭先陣。喺入邊未食飽咩？頭先喺入邊食咗嘢咯。即刻又話要再食。係咯，我多都食唔飽嘅。而家入去再食飯啦，叫我姐姐攞翻張卡啦 ，return 呢個 money， 攞翻張卡啦。唔請你食啊！咁你而家諗住有咩計劃啊？有咩 plan 啊？話俾我哋聽啊！而家玩咗陀螺先啦。而家係遊玩樂時間係咪？係食飽玩一陣先，係，之後先再買嘢。之後先再買嘢。好，呢個使唔使花錢嘅？使啦。唔使用錢嘅係咪？費用全面嘅。睇呢兩格最快邊格？呢條賽道。1、2、3。哇！無啦啦又帶我哋入嚟做乜鬼啊？又話唔買嘢住嘅，又買啊！係啊，而家買啦。頭先你記得仲有幾多錢剩個嗬？係啊700幾多啊，792。 792。啊，好彩佢仲記得啫，我幾驚佢792。答我1000咁樣。呢個你嘅。可唔可以話俾我聽，你而家手上面呢一個 Hot Wheels 係幾多錢啊？我就係見唔到，所以我先放低咗。哇！呢個咧佢好想一定要買到一份玩具喎，而家有咩695 695。點部署啊？你諗住792。呢買個就係傳說中嘅 Mr Beast，直情唔夠錢買啊，唔夠錢夠，買啊，唔夠，我唔會買。係買唔到。係買唔到。我哋仲要食飯係咪？係今晚係。 2 seconds later. 我咪買。好嘢啊！但係呢一架車係咪一個必要嘅先？唔係。唔係必要。我想買
唔好呢嚿嘢住。咁你諗住我哋個 dinner 係點樣嘅先？嚇、我問緊佢我哋個 dinner 初見咧，着落啊！你